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黃阿寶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個比較要用心機少少嘅菜，咁啊出嚟個賣相咧都可以打卡嘅，係啦，咁啊就係松鼠桂花魚，咁啊唔使講啦，咁我喺我面前咧已經有條桂花魚啦，呢啲桂花魚咧買嘅時候咧有少少技巧同大家分享嘅，就係叫魚檔嘅老闆咧就劏嘅時候咧呢個肚咧淨係介去到呢個鰭嘅 V 字位 OK 啦，就唔好再剪斷佢，係啦，咁要留翻啦。其實咧，我應該叫佢呢個尖端位咧，再留翻長少少，因為放血嗰陣時咧，一刀落咧，佢斬得低嘅滯啊。係啦，如果高翻啲咧，呢個位尖啲咧，仲靚。當然啦，打一輪啦，去腮啲泥派工作啦，翻到嚟就洗乾淨佢。係有茄汁，跟住又白醋，咁啊呢個燙過焗過嘅松子仁、檸檬同埋砂糖就咁簡單啦。但係咧呢個餸咧要大量嘅生粉啦。呢個生粉咧轉頭我哋醃完之後咧炸之前攞嚟上粉用嘅。我哋將呢個撥水位啊，呢個腩對落嘅撥水位切出嚟，咁樣切法啦嗱。呢個刀口咧去到呢個勾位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嗱呢度咧佢黐住噶嘛，咁喺度落刀，喺筋膜位咧，我哋要切開佢，否則轉頭炸嘅時候就唔靚仔啦。好啦，我哋處理桂花魚咧，一定要有條毛巾喺度，因為佢表面咧個皮表面好滑㗎，咁啊佢唔同一般魚啦。好啦，傳統嘅桂花魚咧喺兩邊開兩條柳出嚟，跟住去到尾咧就唔切斷嘅。但今日我呢個方法咧就比較簡單啲，但係出嚟個賣相都 OK 啊，都靚嘅，係啦，就係咧一刀到尾切斷晒佢。嗱，點解我咁樣係喺頭度落刀咧？如果調翻轉啦，喺個尾度落刀咧，嗰啲刺咧後邊啲鰭啊啲刺咧會棘住把刀，咁啊有啲危險啦。好啦，呢個腩骨咧，我哋要把刀要打斜，低到45度，晾住喺個骨位度拉過去。咁呢啲肉咧就唔使嘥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位咧淨係骨啫。嗱，桂花魚咧都有個別名叫中華老鼠斑啊嘛，所以就一啲都唔平噶。咁而家我呢條斤4兩重咧都要翻嚟都要120蚊啊。桂花魚咧，我哋就算起完腩骨咧，佢呢個中間呢個位，呢個魚線呢個位咧，特別上面嗰4寸、3、4寸，佢都仲有骨嘅。但係呢骨唔使驚，轉頭我哋一炸嗰陣咧就可以炸脆佢就食得噶啦。我今日嘅切法咧，就好似粟米粒咁樣，方便快捷，10字都搞掂。嗱，一刀、3刀、4刀，出嚟嘅效果咧，哇，晶瑩通透，同埋佢好似粟米咁大粒。我哋分2橛嘅，咁另外嗰橛咧就要片走啲肉啦，就唔使咁多肉啦，就細條啲，個尾巴細條啲。嗱，呢兩左右咧，我哋都輕輕切佢，收佢，就唔使咁大塊啦。但去到個皮咧，就唔使再拉刀。如果再拉翻把刀再拉翻嚟咧，有機會斷啊！嗱，推一下得啦。一邊嘅魚柳咧就大塊啲，一邊魚柳細條啲。成條桂花魚咧，我哋就係要兩邊嘅柳啦，同埋呢個撥水位啫，係啦。
咁啊，呢啲咧我哋就轉頭攞嚟煲湯啦，唔好嘥咗佢。醃咧就好簡單，我哋落少少胡椒粉、鹽同埋紹酒已經搞掂啦。好，我哋審鹽嘅時候咧，千祈唔好太低，要高啲，起碼離個魚面咧1尺遠度啦。少少胡椒粉，咁啊令到佢冇咁腥啦條魚。好，我哋同佢做個馬殺匙先。好，跟住俾少少紹酒，好少得啦。每邊扭咧就大約半茶匙都夠啦。嗱，大家有個疑問啦，點解唔落雞蛋嘅？明明轉頭會上粉噶嘛。嗱，如果落雞蛋咧，佢一嚟冇咁襟脆啦，即係 last 得冇咁耐啦；二嚟咧炸嘅時候咧會搶火啲，仲容易燶啲啊。係啦，喺我面前咧已經準備咗一鑊油啦。咁呢度咧大約3斤油到啊。咁我哋都唔使驚嘅，炸完啲油咧，我哋可以用麥呢過濾咗佢，之後攞嚟炸其他嘢啦，或者攞嚟煮餸。咁通常我哋炸完嘢嘅油咧都可以 keep 到個幾兩個禮拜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上粉啦，我哋將個頭啦，嗱，大家而家可能好難想像到，呢個撥水位點可以叫頭啊？嗱，咁啊轉頭炸出嚟，再擺埋造型，大家就一目了然啦。嗱，呢啲粟米粒咧，我哋要好心機，每一粒都要撥開佢，擺啲生粉落去。掂唔到生粉嘅情況之下咧，一炸咧佢就黐埋一齊噶啦。即係譬如話嗱，呢度4粒一齊咧黐住咗，咁啊炸出嚟就係一大塊噶啦。如果大家屋企冇薯仔粉咧，可以用粟粉嘅，粟粉炸出嚟都得，但係又冇生粉咁脆咯。揸住兩邊尾，係啦，啲粟米粒咧喺下邊，我哋做呢個動作，將啲多餘嘅粉粒咧整翻晒出嚟。好啦，啱先嗰塊細嘅，咁而家我哋做埋呢塊大嘅啦。咁個油溫幾多咧？要去到200度油溫咧，咁嗰條魚咧炸出嚟先靚嘅。如果油溫太低，譬如話擺落7度咧，嗰啲油溫會令到嗰啲生粉咧一擺落去會褪出嚟啊。嗱，如果我哋試油溫，假設我哋又冇溫度計喎，點樣試咧？就攞啲葱搣一粒出嚟擺落去。如果擺落去之後，佢1秒都唔使，0.0幾秒升上嚟咧，咁個油溫咧已經超過180度啦，甚至200度。哇！大家睇下，沉都唔沉添啊！即刻喺面頭度走嚟走去，飛嚟飛去。係啦，咁如果咁呢個情況咧，就有200度噶啦。我哋落嘅時候咧，夾住個頭，係啦，慢慢擺落去。好，下邊定晒型啦，跟住咧瞓低佢。哇，顏色已經夠晒啦。好啦，我哋撈起先。好，跟住我哋炸埋松鼠嘅身啦。揸住是但邊，跟住咧慢慢擺落去，跟住用筷子拉翻長個身佢。嗱，我哋炸呢條魚嘅時候咧，成個過程都要5分鐘啊，所以中途咧油溫夠咧，我哋開最細火，由佢浸炸。因為通常我哋炸嘢咧，咁大塊嘅魚咧，我哋好少話全程開大火炸，如果唔係出邊燶晒咧，入邊都未熟，同埋咧唔襟脆啊。好啦，而家都有3分幾鐘啦，跟住咧我哋又開大火，初擺落去嘅。咁而家我哋回一回油，等佢熱翻咧，同埋脆啲。得啦，嗱，我哋將個魚頭起先，跟住咧喺邊嘅魚身、邊魚柳顏色夠嘅都起埋啦。起嘅時候咧，一定要打動，滴下啲油出嚟先。哎呦，臨尾先爆。跟住我哋煮個糖醋汁啦。好啦，我哋先落水先。呢個水幾多度咧？大約2兩水度啦，即係80克水度。呢個茄醬啦，120克。跟住我哋俾翻50克嘅白醋落去啦。糖醋啊嘛，淨係食得酸味就唔夠啊。
一定要攞啲糖，糖咧大約呢個100克糖到啊，係啦。咁就我哋推勻佢，嗱加少少鹽咧，令到個醋酸味咧冇咁攻喉啊，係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賣芡啦，但落嘅時候就唔使落咁多，大約落1湯匙就 OK 嘅啦。差唔多得啦，我哋擠翻少少檸檬汁落去。喺隔離啱先炸嘢嗰鑊油咧，攞少少油，係啦，擺喺面頭度，咁啊轉頭咧就成個糖醋又靚身好多噶啦。嗱，呢個琉璃糖醋芡咧個 texture 係點咧？咁我哋就拉上嚟好難睇啦。嗱，我哋拉上嚟咧，未必大家 feel 到。咁我哋喺個湯殼背後咧間一下，係啦。如果唔滴落嚟咧，即係證明嗰個結度夠啦。嗱，呢碟餸咧，跟住要擺盤咯喎，點樣擺先靚咧？噔嚟啦！嗱，呢個咧就係松鼠嘅頭。嗱，松鼠嘅頭咧要有眼睛啊嘛。哇！成眼珠出晒嚟係咪？好，擺落嚟先。魚身啦，即係魚柳啦。通常呢個汁咧，我哋會喺酒樓嚟講咧，會另上添嘅。咁啊，唔需要全部淋晒，整濕晒條魚啦。空白個位咧，俾多少芡汁佢。哇！檸檬嘅香味，我哋磨少少嘅檸檬皮，已經流晒口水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揼少松子。哦，呢個特別版嘅松鼠桂花魚搞掂啦！嗱，如果大家屋企試完之後咧，一定要喺我嘅 channel 度留言，甚至咧將你嘅成品圖片分享俾我，等我學下嘢。